你20幾年冇見過爸爸，其實會唔會驚俾佢再次拒絕？有冇呢一啲關口啊？只要你個心係真係諗住要幫人，你係唔會害怕拒絕嘅。我諗緊，首先如果做呢件事嘅話呢，唔單止對我好，對爸爸又好，對媽媽又好，對屋企人都好，對我甚至乎身邊咧，我太太啊、工作伙伴咧都好嘅，因為翻到我自己嗰度嘛。如果真係 for whatever reason，佢覺得呢個時候咧佢未準備好嘅，我係唔會覺得有拒絕嘅成分嘅，因為咧每一個人生命有一個唔同嘅歷程㗎嘛。咁所以我都係帶住呢個心態，就係話不如試一試啦。同原生家庭就係修補咗呢個缺口啦。其實都牽引住你處理你人生其他嘅關係。你覺得最大嘅轉變喺邊一度？我會話都差唔多係所有嘅事情啊，因為我又係由佢度嚟嘅，佢有嘅嘢我都有，但係因為我拒絕同佢去 connect 咧，其實我係拒絕緊接納我自己。其實我哋嘅天賦咪係我哋個禮物咯，可能放我嘅溝通能力啦，可能放某啲人係你嘅思考能力啊，你係咪能夠關心到人啊？係我得到呢份禮物都係天賜俾我嘅，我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我點樣能夠喺我生命有限嘅時間，盡量將呢份禮物放大俾身邊嘅人呢？而當我喺呢個途中不停做呢件事呢，就係我攞到最多意義，亦都係我能夠為身邊人創造到最大意義嘅一個過程。大家好，歡迎收睇 The Helping Dialogue 同行對話，我係 Winnie。The Helping Dialogue 係一個訪談節目，我會請嚟唔同背景嘅助人者啦，等佢哋分享下與人同行嘅初心同埋經歷，等大家可以一齊想像下幫人同埋俾人幫可以係點樣嘅一回事。今日我好開心可以請到我好欣賞嘅一個培訓導師 Gary Lo 同我哋一齊傾下偈。Hello Gary。Hello Winnie， 你好。Gary 啊，你係一個培訓導師啦，一個 trainer。其實喺我心目中咧，你好似一個老師咁樣嘅。咁你嘅學生咧就通常，例如係我啦，係啦，可能一啲工作緊嘅成年人啦，係啦，因為你會同我哋分享好多喺工作上嘅一啲溝通技巧，例如 storytelling，點樣喺返工嘅時候可以用講故事嘅方法去表達得自己更加好。你話你有20幾年咧冇見過爸爸咧，你第一次見返佢，你幾多歲啊？嗰陣時差唔多30歲啦，嚇，差唔多30歲啦。佢哋分開之後，你係第一個同埋唯一一個去揾返佢嘅人。係，冇錯。其實講到呢一部分咧，我覺得都有少少似你頭先講，所有嘢其實好困難，但係困難在第一步啦。咁你係第一個人，亦都係願意踏出第一步嘅嗰一個人，咁就可以促成日後一家五口可以喺你姐姐嘅婚禮上同框啦。係，所以 Winnie 你講呢樣嘢咧，如果你有印象喺我其中一個課堂入邊啦，我都做咗件事嘅，就係我講完一堆即係叫道理又好啦，或者啲大家需要留意嘅 concept 之後咧，我通常都會俾10分鐘時間咧，我就話嗱，同學仔們，而家無論你覺得你學咗啲咩嘢咧，我想請你喺呢10分鐘入邊做一件事，係你覺得會帶嚟突破嘅第一步啫。簡單到你上網做啲 research 啦，你打個電話啦，你從來冇問候過你爸爸媽媽嘅，你 send 個 message 話你今晚翻嚟食飯啦，係由嗰步開始嘅啫。咁點解我會做呢個 exercise 咧？係因為正正我以前上課嘅時候咧，係有個導師做過呢件事嘅。咁當時我做啲咩嘢咧？好啊，如果我同我爸爸 connect 啊嘛，第一件事做咩咧？咪 text 我啲姨媽姑姐咯。喂，知唔知我爸而家喺邊度啊？係真係由嗰個 text 開始嘅啫。咁而家望翻咧，其實所有嘢都係後續嘅事。但係學你話齋就係話，你有冇一時嘅衝動、一時嘅決心、一時嘅感覺去行出第一步咧？由嗰步行起咧，後邊你就會 focus 喺個過程裏邊咧，就冇咁多即係做呢件事啊，咁多懷疑啊，或者做咩嘢咧，都係始於第一步。踏出呢一步咧，看似係好容易，但係大家都明白係好困難嘅。心理上有好多壓力啦，有好多藉口啦，同埋好大嘅一個阻力係好怕失敗。其實當初你冇諗過，哇！你20幾年冇見過爸爸，其實會唔會驚俾佢再次拒絕？有冇呢一啲關口啊？當時係冇諗太多嘅。咁我諗，如果望翻轉頭咧，就睇下你做一件事嘅動力係源於你個人啦，定係源於你身邊愛嘅人啦。雖然我好遠，因為我同爸爸連 connect 都冇 connect 過，真係由可能我4歲已經冇見佢，而家30歲咯，即係爭咗成咁多年，我完全冇見到佢喎。究竟我會可以 expect 到啲咩嘢咧？我係完全唔知嘅。但係我心諗或者起碼我學到嘅，我知道咧，同原生家庭嗰個 connection 好緊要。因為如果我唔能夠同我原生家庭，即係同我爸爸媽媽能夠修和到嘅關係咧，我冇辦法同我自己修和關係。而如果我冇辦法修和我自己關係嘅話咧，我更加冇多餘嘅力量去愛或者照顧我身邊嘅人嘅。咁我就諗啦，
我叫做好彩屋企我有機會經歷過呢啲課堂啦，經歷過呢啲嘅啟發啦。咁如果我都唔 take 呢個機會去 reconnect with 爸爸嘅話咧，我亦都唔會指望我其他屋企人去突然間做呢件事嘅。咁所以當我諗到如果做呢件事其實唔係淨係 for 我，係可以幫埋可能我身邊嘅人嘅好愛嘅人嘅話咧，咁嗰個動力就會令你唔會諗太多啦。我會話諗我哋自己之外，諗埋你身邊嘅人，包括假設啊，如果係一位家長嘅，我能夠同我爸爸修和關係咧，其實咪就係 show 到俾佢睇我多重視家庭嗰個關係咯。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同我哋爸爸媽媽關係唔好咧，你好難同你自己仔女關係好，因為你唔明白嗰種親切嘅感覺點樣建立啊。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可能性啦。第二就係話，我同我爸爸媽媽去建立呢個關係咧，其實唔係淨係 for 我嘅。一來我屋企人可能都有影響啦。第二咧，其實我爸爸媽媽都係一個人嚟噶嘛。即係有時可能大家忘記咗呢件事，就係諗緊我自己啊，我會唔會受傷咧？咁但係我調翻轉諗啦，如果我唔揾我爸爸嘅，我爸爸會唔會受傷咧？佢都好受傷嘅喎。佢離開咗家庭咁耐，係咪？佢屋企有3個小朋友，你估佢唔想揾個方法 reconnect 屋企咩？可能佢冇呢個方法或者渠道咧。咁我做呢件事唔係淨係為咗我噶嘛，佢都係生我出嚟嘅人嚟噶嘛。我可唔可以做呢件事能夠令到呢一位人士嚇，當時即係可能我覺得我爸爸疏少少啦，你當佢係一個長輩又好 uncle 又好啦。我可唔可以為佢人生添啲意義呢？畢竟我哋有呢個緣分誕生於呢個世上。咁我諗我做咗咁多嘢喺呢個人生嘅 reflection 都係，即係當你做一件事咧，為自己做咧，個動力好細，有好多恐懼嘅。但係當你為咗你身邊愛嘅人去做呢件事咧，你就會自然揾到個勇氣咧，你都唔會去 question 呢件事嚇，因為你見到件事真正嘅意義唔係為你自己，而係為你身邊嘅人。我頭先問你呢個問題咧，係因為我自己身邊嘅人咧，我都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好想修和同原生家庭爸爸媽媽或者屋企人嘅關係，佢哋有去努力嘗試踏出第一步，但係最後個結果唔係咁理想嘅。其實喺呢一方面，你會點樣勉勵一啲都想踏出呢一步，或者已經踏出咗啦，但係個結果真係唔理想？Winnie，你問我一個好嘅問題咧，就係話啊，我想同我父母修和嘅。係咪等於佢都準備好我同佢修和呢？咁確實係好多人會容易擔心自己都會受傷啦，或者俾佢拒絕呢。咁呢個我絕對理解嘅，我自己都會經歷過。咁我諗喺我自己成個成長過程入邊就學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呢，只要你個心係真係諗住要幫人，你係唔會害怕拒絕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我頭先講件事咧，因為我唔係淨係為咗我嘛。如果我淨係為咗我嘅話咧，確實我好害怕拒絕嘅喎。因為爸爸可能只係冷淡少少嘅話，同我講一句半句咧，我覺得哎呀，咁你唔愛我咧，我受拒絕啦，我就會受傷。但係正正因為我呢件事咧，我唔係淨係諗緊我同爸爸嘅關係，我諗緊首先如果做呢件事嘅話咧，唔單止對我好，對爸爸又好，對媽媽又好，對屋企人都好，對我甚至乎身邊咧，我太太啊、工作伙伴咧都好嘅，因為翻到我自己嗰度啊嘛。咁當我帶住呢件事嘅時候咧，我淨係諗住一個可能可以幫到人或者幫到自己嘅心嘅話咧，就冇咁害怕拒絕啦。因為如果我真係想幫佢嘅，佢想被幫或者覺得我真係能夠俾到啲嘢佢嘅，咁咪非常好咯。如果真係 for whatever reason 佢覺得啊呢個時候咧佢未準備好嘅，或者所謂你嘅幫咧，我唔覺得係個幫嚟嘅。咁都唔緊要，我都會尊重佢生命喺嗰刻嘅感覺去做出決定咧。因為始終如果我真係愛佢，或者我真係想叫幫助佢，或者幫助我自己都好啦。呢件事我係唔會覺得有拒絕嘅成分嘅。發生就發生，如果唔發生咧，亦都合理嘅喎。因為咧，每一個人生命有一個唔同嘅歷程㗎嘛。咁所以我都係帶住呢個心態，就係話不如試一試啦嚇。咁如果爸爸真係咁啱個狀態 ready 修和嘅，咁咪 very good 咯。如果佢覺得未 ready 嘅，咁可能係我做得唔好咧。再加多個位就係話，如果你話啊咁，我點樣攞到呢個心力叫做去 overcome 呢啲事情咧？因為可能你細細個嘅時候都經歷過爸爸媽媽對你嘅某啲傷害嘅喎。咁我諗都係翻到一個我自己上堂成日講個概念啦嚇，即係同理心啦，好似好簡單啦。咁我自己點樣去 define 同理心咧？就係如果你都經歷過晒嗰個人生曾經經歷過嘅事，你直頭係佢住喺佢嘅身體裏邊嘅，經歷過晒每一件事，喺呢個狀況，你會唔會有機會都有類似嘅反應或者做同樣嘅嘢呢？咁呢個係我定義同理心嘅方法嚟嘅。咁我都會調翻轉諗啦。啊，雖然爸爸做咗某啲嘢呢，可能我未必完全認同，但係如果我係佢啊，我有佢嘅家庭經歷啊，細細個所有嘅嘢啦，去到呢個位，會唔會有機會我都會做一啲類似嘅嘢呢？我唔知，可能有呢個可能性呢。
就係當我咁諗嘅時候咧，就突然間件事就轉化咗啦。因為我諗太多人諗嘢咧係好正常，會 focus 喺我自己經歷度嘅 ，which 我都係。咁但係我要 remind 翻自己啦，就係話淨係我經歷咧，咁我係做唔到一個同理心嘅。因為點解咧？係對方經歷咗啲咩嘢咧？如果我唔能夠嘗試從佢角度去經歷佢所經歷嘅嘢咧，我係冇可能拿到呢個心力出嚟，叫做蓋過呢件事，又行出第一步嘅。甚至乎我媽媽嘅當時隻身一個人湊住3個，一個女士打出佢嘅江山做佢嘅工作所有嘢咁多壓力咧，佢從來冇同我哋投訴過啲咩嘢嘅喎。咁我自己有冇經歷過呢件事咧？我冇經歷過喎。咁諗翻轉頭啦，細個時候會唔會我同媽媽關係會爭少少咧？會嘅，可能因為我覺得咧佢嘅對我可能惡啲啦，或者某啲位咧可能啲情緒唔係太穩定啦。咁我能唔能夠怪佢咧？成件事嘅開始就係話，首先我有冇嘗試感受過佢感受過嘅嘢先？咁我翻嚟調翻轉諗啦，如果當我嘗試擺自己角度度咧，哇！如果我經歷過我爸爸或者媽媽經歷過嘅嘢咧，我諗可能好大機會，我俾佢反應咧會更加差嘅。而當我認知咗嗰刻嘅時候咧，我就叫多咗一點點嘅同理心咧，令到我可以用一個比較心情平和方法去嘗試再 connect。所以可唔可以話你其實同爸爸修和咗個關係之後，同原生家庭即係修補咗呢個缺口啦？其實都牽引住你處理你人生其他嘅關係，你覺得最大嘅轉變喺邊一度？我會話都差唔多係所有嘅事情因為好多年我唔知道原來我係好抗拒我爸爸，我冇聯絡佢，我冇特別諗去憎恨佢，但係其實我係心裏邊好抗拒佢咯，因為好直接，我咁多年都冇揾佢，其實就係一個抗拒嘅表現咯。而後來我嘅學習就知道咗，原來我越抗拒佢咧，我唔願意讓我成為佢，但係其實我又係由佢度嚟嘅，佢有嘅嘢我都有，但係因為我拒絕同佢去 connect 咧，其實我係拒絕緊接納我自己。即係簡單嚟講，我接納唔到我爸爸 which 其實係我嘅一個部分，我就等於接納唔到自己咯。所以頭先可能我哋討論咗好多嘢，哇！由邊度由接納開始咧？其實所以我點解做好多課程，我會強調同父母關係咧。無論你嘅父母可能喺邊度又好啦，佢在生唔在生啦，佢都係 part of 我哋嚟㗎嘛。如果我冇辦法接納我嘅源頭嘅話，我點樣去接納自己咧？所以所有關係由嗰度開始。咁我後來望翻轉頭啦，就係當你能夠接納你嘅父母，你可以接納到自己咧，你就可以接納到好多身邊嘅人。所以最終都係翻到去嗰個關係嘅重要性咧，就係話你係咪都能夠真係 feel 得到其實父母對緊你每一天嘅生活啦、價值觀嘅影響啦。因為畢竟我哋細細個其實我哋人生最重要嘅人咧就係我哋父母，佢一言一行所有嘢其實都係翻到我哋嗰度嘅。而甚至乎而家我做多心靈嘅課程咧，即係我都會話啦，決定一個人開唔開心咧，除咗你話工作有冇意義啦，你身邊攞唔攞到愛啦，其實好重要嘅關係係你同你父母關係係咪真係能夠 connect 得到？Gary，你啱啱分享翻你同爸爸點樣修和嘅呢個經歷咧，都令我諗起你除咗企業培訓以外嘅一個 training，就係講探索內在的力量，一個關於心靈成長嘅課程。不禁令我諗起咧，其實呢個力量去到最終咧，係去到你講最高嗰個層次，就係感恩，係啦呢個選擇。你覺得喺你而家嘅人生裏面咧，即係40幾年嘅人生啦，你最感恩嘅係啲乜嘢？我諗好多嘢都真係好值得我感恩嘅，尤其我身邊嘅人啦，即係我諗翻轉頭，可能你話我係單親家庭長大嘅，但係媽媽都令我由細到大都冇捱過啲咩日子嘅喎，咁都好幸運啦，細細個喺度屋企都狀況都可以啦，去到真係出嚟又有機會即係讀到書啦，學到我要嘅嘢啦，做工都好慶幸入到一啲唔同嘅機構，都係我想做嘅嘢啦，甚至乎一路去到今時今我諗就更加感恩嚇，因為我自己經歷過呢個創業嘅路途咧，入邊真係需要好多嘅運氣嘅，真係天時地利人和個時間啱唔啱啦，個行業係咪 ready 俾你啦？你自己本身做嘅嘢叻唔叻啦？你可唔可以真係找到呢個機會啦？全部嘢係真係一個時機，係真係可遇不可求嘅可能性嚟嘅。咁而家叫做能夠行上到呢條軌道啦，可以做到我想做嘅嘢，又創造到我想做嘅意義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幸運嘅。咁所以我睇翻真係成個人生啦，甚至乎當然我而家我身邊嘅人啦，尤其可能係我太太啦，即係對我好多嘅支持，好多嘅信任啦。even 我合作嘅好多客戶啦，或者上課嘅學生啦，即係我都會諗過上課都唔係一定要聽你講嘢嘅喎，咪佢哋都有好多嘢忙噶嘛。咁我都好多謝大家可能對我信任，或者都會嘗試將我教嘅嘢去擺喺佢生命當中，去希望攞到更多嘢嘅嚇。咁如果你真係要我諗嘅話咧，真係每件事都係好值得我感恩嘅嚇。咁但係我都好aware係我都要不停去 remind 翻自己，因為確實呢個社會嘅導向咧
係傾向於 remind 大家去講有乜嘢係唔好嘅。咁究竟而家我真係得返半杯水啊，定係我已經有半杯水呢？咁呢個係我會不停都嘗試提醒自己嘅一個議題。Gary，咁我哋都傾咗好多呢啲好深入嘅嘢啦，都冇諗過原來都會講到咁多你原生家庭嘅嘢，同埋呢樣嘢究竟有幾影響你同自己個關係。去到最後呢，我哋有個少少嘅儀式嘅，通常我都會請每個上嚟嘅嘉賓呢，都同唔同嘅人做一個簡單嘅對話。首先我諗就係同都係做企業培訓嘅、做 training 嘅人啦，你嘅同行啦，去講嘅話，你有啲咩説話想同佢哋分享嘅？整體可能我當係做老師嘅朋友們啦嚇，咁我會覺得即係無論係做緊企業培訓又好啊、心靈課程啊，甚至喺學校教書啊，咁我都會話大家都好感恩啦嚇，因為我覺得做老師係一個好嘅機會嚟嘅嚇，一來人哋會願意信任你啦，去聽你講啦，同埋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咧，都真係好有機會影響到人嘅成個生命啊，因為我調翻轉都望即係。我唔係做老師出身嘅，以前我係做 marketing 出身。咁點解我會做一個叫做老師呢？係因為我經歷過好多老師嘅啟發，我覺得佢哋講咗好多説話呢，可能今時今日我同你講都係因為某個人講咗某一句嘢，令我成個人嘅人生改變咗啦，想法改變咗啦。咁所以而家我作為一個即係叫做老師或者導師啦，我都會諗緊㗎。我講嘅每一句説話點樣可能會影響到某一個人呢？呢個係一個好值得感恩嘅事啦。有呢個機會去用一個正面嘅方法影響他人啦。咁同埋我諗以今時今日嘅世界啦嚇，大家好多時候都會有好多嘅苦處啊、迷茫啊，就更加需要係一啲如果能夠揾到自己生命意義價值嘅人呢。去多啲去分享佢自己嘅故事或者經歷咧，希望都俾身邊嘅人知道。咦，即使生活再困苦有再大嘅困惑都好咧，其實只要你願意嘗試、願意改變一個心態咧，其實都可以創造到好多唔同嘅意義嘅。咁對於一啲好似你啱啱咁講啦，而家都係嘗試揾緊自己意義嘅人，係啦，但係可能仍然在途中啦，未必一定揾到住啦，因為呢個都會係一個好漫長嘅階段。你有啲咩説話想鼓勵佢哋？首先好好啦嚇，即係我哋係一個路上去嘗試揾嗰個意義啦。咁我諗都係以我個人經歷啦嚇，咩叫揾到你嘅意義呢？就係你可以為身邊嘅人創造緊咩意義。咁我絕對相信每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好似我所講呢，都係有一個意義嘅。咁個意義來自咩呢？就係上天俾我哋嘅禮物。點樣能夠將嗰份禮物分享俾更多嘅人？咁喺我心目中咩叫嗰份禮物呢？其實我哋嘅天賦咪我哋個禮物啦，等於可能係我哋某啲嘅能力啦，可能放我嘅溝通能力啦，可能放某啲人係你嘅思考能力啊，你係咪能夠關心到人啊？咁我點樣能夠用呢個能力為我身邊嘅人創造更多意義呢？咁我覺得當我哋能夠 make use 到呢件事嘅時候呢，其實你係會 feel 到最多嘅意義嘅。咁所以我諗都係翻到嗰個位，就係話我會嘗試不停 remind 自己，唔好成日關於淨係諗住我自己，係我得到呢份禮物都係天賜俾我嘅嚇，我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我點樣能夠喺我生命有限嘅時間，盡量將呢份禮物放大俾身邊嘅人呢？而當我喺呢個途中不停做呢件事呢，就係我攞到最多意義，亦都係我能夠為身邊人創造到最大意義嘅一個過程。最後啦，如果你可以同任何時間點嘅你、過去嘅你、現在或者係未來嘅你去做一個對話，你會想同邊個你去講一番説話？我諗可能係細細個嘅我自己啦，而我諗我會同佢講啲咩呢？我係咩都唔會講嘅。點解呢？因為我而家人生經歷咗咁多唔同嘅事情，我發覺其實人生嘅每一個經歷，好嘅與唔好呢，其實都有佢意義喺度嘅。如果我細細個唔係經歷過呢啲叫做所謂即係少少困境啦嚇，或者一啲少少關係上嘅嘢啦，我都唔會洞察到，咦係喎，當喺一個困境入邊咧係有呢啲感受嘅喎。而我會好相信咧，就係人生你經歷過所謂幾多嘅苦痛咧，其實你就可以幫助翻幾多個人。咁當然對比好多人咧，我都唔敢講我經歷過好多苦痛，我已經好幸運有個家庭啊，即係有媽咪照顧啊咁樣。咁我只係諗以我有限經歷當中，如果我經歷過呢件事嘅，我都幸好可以成長到幫到自己。咁我點樣可以用翻同樣經歷幫到身邊嘅人呢？而如果我當時冇呢個經歷咧，我係做唔到呢件事嘅喎。所以點解我會選擇唔同佢講咩嘢咧？就係因為我後邊我想默默去觀察呢件事，就係我想俾佢知道，其實唔需要有人話俾你聽呢件係咩事嚟嘅，係你就好好體驗你嘅生命啦。去到某一日，你就會發現，其實生命俾你嘅每一個經歷或者每個階段咧，都有佢嘅意義嘅。而我選擇唔出聲，係源自一個好大嘅心，係因為我信任佢。我知道無論佢經歷咗咩嘢咧，佢會揾到佢嘅方法去成長，做得更加好。而我默默望住佢發生咧，呢個可能係對佢最好嘅成長機會。
好多謝 Gary 今日同我哋分享佢嘅初心同埋故事啦。等我哋知道咧，今日講嘢好叻嘅佢，原來細個嘅時候係唔中意講嘢嘅喎。點樣由唔識得愛自己變到接納自己，繼而願意同爹哋媽咪修補關係，從而咧去擁抱佢嘅禮物，佢嘅天賦就係用説話嘅力量去成為一個培訓導師，啟發人去揾出自己嘅意義，以及係幫身邊嘅人創造意義。頭先 Gary 咧分享咗一句quote 啦，佢就話：所有發生咗嘅事咧都係最好嘅安排。呢一句聽到咧，我好有感覺嘅，因為有陣時我哋每日都好辛苦、好攰、好困難嘅時候，我仲點樣去聯想呢個係最好嘅安排咧？其實係最好嘅安排、最壞嘅安排，點樣嘅安排都好咧，都係取決於我哋去俾呢件事一個點樣嘅意義咯。咁個意義係我哋可以試下好似 Gary 咁樣講啊，停一停，諗一諗先。我哋可以選擇係去拒絕佢，我哋選擇去忍受，我哋選擇去接納，定係感恩呢？其實一切都係一個階段，都係一個選擇。我諗呢一樣嘢可以應用喺工作啦，或者係我哋每一種關係上面。睇緊呢個 channel 嘅你咧，好多謝你嘅支持。對於 Gary 今日嘅分享，如果你有共鳴或者為你帶嚟一啲啟發咧，不如留個言俾我哋啊，等我哋都知道你嘅故事係點樣。亦都希望你可以 share 我哋呢個影片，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令到有新聞嘅故事俾更多人知道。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